今集區區有警會介紹跨部門反恐專責組 ICTU， 佢哋究竟係由咩部門組成？喺維護社會安全、反恐使命上又有啲咩職責呢？跨部門反恐專責組 ICTU 喺2018年4月正式成立，成員嚟自6個嘅紀律部隊，即係香港海關、懲教署、消防處、政府飛行服務隊、警務處同埋入境事務處。我哋除咗監察同埋分析環球嘅恐怖主義趨勢之外，仲會透過互通嘅機制去強化情報整合同埋分析。近年 ICTU 亦都積極推動反恐嘅公眾教育同埋宣傳。我哋亦都會為前線人員籌辦跨部門嘅反恐訓練同埋演習。喺2022年6月 ，ICTU 開設咗反恐舉報熱線63666999，市民可以透過短信、微信又或者電郵向我哋舉報任何懷疑涉恐涉暴嘅行為。舉報仲設有反恐賞金制度，如果市民提供嘅消息對於偵查涉恐罪案有關鍵嘅協助，經過評審之後係有機會獲發賞金。2023年底，ICTU 更加走進社區，喺灣仔稅務大樓設立第一個以反恐為主題嘅體驗館——安全社區體驗館。佔地8000平方尺嘅場館裏邊，設有各個部門嘅特色展區同埋互動體驗項目，包括 VR、AR、全息影像裝置、模擬飛行等等。當中嘅互動小劇場亦都加入咗特別嘅效果，俾參觀者親身去學習閃、避、求同埋見而即報嘅技巧。日後市民如果遇到可疑嘅情況或者暴力襲擊嘅時候，就知道點樣可以迅速應對。有興趣嘅市民可以透過微信小程式向我哋進行預約。頭先梁 Sir 提到反恐演習係 ICTU 嘅其中工作之一，就喺今年嘅8月28號 ，ICTU 就喺啟德郵輪碼頭進行代號為勇光嘅大型跨部門反恐演練，有超過500名嚟自9個唔同部門嘅人員參加，希望藉此加強市民對政府反恐工作嘅認識。除咗演習 ，ICTU 亦會舉行推廣安全社區嘅主題活動，例如9月嘅化學品安全月，目的係透過宣傳教育、巡查執法同埋演習3方面，增加市民同埋業界對化學品安全嘅意識。喺活動嘅專題研討會上邊，我哋就邀請咗唔同界別嘅專家代表去分享同埋講解有關化學品安全同埋保安嘅資訊。ICTU 亦都會到訪唔同嘅化學品銷售點同埋實驗室，去派發宣傳單張同埋講解妥善管理化學品同埋見而即報等嘅重要信息。除此之外，我哋亦都會進行高空巡邏、聯合巡查等嘅執法行動，重點打擊同化學品相關嘅違法行為，減低化學品帶嚟嘅安全同埋保安風險。而喺9月底 ，ICTU 仲聯同香港科技大學進行應急演練，模擬大學實驗室發生化學品洩漏事故嘅時候，大學同埋唔同政府部門嘅應對方法。我哋期望藉住一連串嘅項目去展現今次活動嘅主題：專業同心，化險為安。睇完今集嘅介紹，大家係咪發現其實平時都有接觸過 ICTU 閃避求同見而即報嘅信息呢？要建立一個安全社區，除咗靠 ICTU 同政府部門嘅努力，都要靠大家嘅支持同合作，攜手全民反恐。